今日唔唱歌，今日再次拍開箱片。話說咧，我今日咧就啱落咗去 Seven 度買呢個 K-pop Demon Hunters Arumi 嘅蝦條，咁就一件15蚊，兩件就25蚊，抵啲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而家就拆佢嚟試下食啦。咁我試下佢咩味先。原味嘅佢有少少鹹咯，有啲都幾好味嘅呢個，唔錯。咁大家鍾意嘅話咧，不妨都可以試下買下㗎。好啦，今集條片嚟到呢度，拜拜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